日嚟整一個空氣感爆棚嘅梳芙梨，呢個蛋糕哇真係好好食㗎！整呢類嘅蛋糕咧好得意㗎，材料明明就係嗰幾樣，但係你換一換個比例同埋改變一下混合材料嘅順序咧，就會得出唔同口感嘅蛋糕啦。先嚟分離蛋清同埋蛋白。整呢類蛋糕咧，一定要土雞蛋整出嚟先好食嘅。梳芙梨嘅蛋白含量咧係比較高嘅，咁6隻雞蛋入面咧，我哋留2個蛋黃就得啦。剩低嗰4個蛋黃咧就留嚟炒菜。蛋白度咧，我哋再擺入40克嘅白糖，再擺入10克嘅檸檬汁。呢個一定要擺下，因為佢係攞嚟辟腥㗎，個蛋白含量比較高。再擺8克嘅生粉，即係粟米澱粉，呢個係攞嚟穩定蛋白嘅。擺埋個打蛋頭落去，再將蛋白擺喺冷凍嗰度。而家就先嚟整蛋黃糊嘅部分。蛋黃糊就好簡單嘅，蛋黃入面溝埋10克嘅生粉同10克嘅白糖，撈翻勻咧就 OK 啦。蛋黃糊最後係呢一種狀態嘅，佢係有流動性㗎。打蛋白之前咧，要先將個烤箱預熱好，陣間打好要即刻攞去烤㗎。如果你係新手，蛋白咧最好係雪到有冰渣嘅。蛋白嘅打法同做戚風蛋糕係一樣嘅，我哋用高速一直打，打到你覺得個打蛋器有阻力啦，你就要轉翻低速慢慢打，直到打到呢一種硬性嘅發泡就 OK。你就咁樣去搖下個打蛋頭咧，佢都係好堅挺嘅。個蛋黃糊攪攪佢先嚇，擺咗一陣有少少沉㗎啦，跟住咧再全部倒落去蛋白嗰度，跟住咧再慢慢翻拌均勻佢。呢個同戚風蛋糕咧真係有少少唔同㗎。因為佢蛋白含量比較高啊，個支撐性冇咁強。如果你用蛋抽咁攪佢咧，佢真係會比較容易燒泡啦。最後得出嚟嘅麵糊咧，佢個狀態係非常之絲滑噶，好似嗰啲奶油 cream 咁噶。哎呀，倒過街添！麵糊倒落去不規則嘅形狀，烤出嚟嘅蘑菇雲咧就好靚噶。我而家呢個整得有少少核突啦，跟住再整理一下就可以擺入去烤啦。烘烤嘅溫度咧都打喺屏幕上噶啦，但係大家要根據自己烤箱嘅脾氣去調整。哇！出爐啦，好似一個蘑菇雲咁，欣賞一下就快啲切啦，因為佢好快就會黏嘅。呢個梳芙梨食材非常之簡單，步驟又都唔係好複雜，喺屋企咧係好輕鬆可以復刻到㗎。佢面呢一個係焦脆嘅，跟住入面咧係入口即溶，好似食空氣咁，好正啊！